典型嘅廣州搭台文化就喺呢度體現得淋漓盡致咯。皮蛋瘦肉粥、鬼叫你同嘅腸粉、老廣味、地道小食，做埋宵夜。我哋啊艇仔粥、牛肉腸、蛋腸、白灼嘅菜心嘅呢，正到啦，條條青綠。哦，一陣就點其他啲 special 嘅係嘛，特別少少嘅，最緊要啱食。睇下沙律叻到，耷沉個頭啊，醉頭雞雞咁啊！唉，沙律唔理我啦喎佢，唉得唔得？好唔好食？食到舐舐斬，華輝就得下嘅，講真啦嗱。鮮蝦腸、三醬腸、艇仔粥都係秘製嘅，食過翻尋味啊！琴晚食咗，今日再嚟。最靚就呢啲豬皮加少少油炸鬼，哇！好正啊，真係。搞唔搞掂呢啲啊？搞掂。呢啲要拿晒，最快就你喎，成碟碟晒喎，念念不忘嘅啲艇仔粥，次次翻嚟都要過嚟呢度食嘅。加埋啲腸粉，哇！真係靚到，全天候都係咁鬼忙嘅呢間嘢，真係咁靚嘅鹹煎餅喎，嚇新鮮出爐啊！嗒嗒佢啊，媽咪！嗰啲搭台文化咧，呢度啊仲有啊，香港就好流行，日日都要搭台㗎嚟呢度，食親嘢都要搭台，隔離都係。唉，我都整片鹹煎餅先。細個時候啊，過街過巷咁叫埋鹹煎餅啊嘛，油炸鬼鹹煎餅啊嘛，哇，仲係嗰啲味，冇變咗，50年不變。係媽咪都食到舐舐井啊，say 個 hello 先。我就話你表現唔錯啦，沙律都食晒啦，你仲要加多一碟，唔夠喉。食唔晒啊，加碟過嚟，加嚿過嚟。唔夠豉油啊，加嗰邊有豉油嘅，係啊，倒啲落去，豉油都食窮佢啊！最緊要夠豉油先有嘢味噶嘛，係咪？冇豉油啊唔入味嘅腸粉就，我細個中意食嘅嘢，你都中意喎。enjoy 啊 enjoy 啦！哇，唔夠，隔離有雪糕喎，啊！呢度近到不得了喎，近水樓台喎，雪糕第2件半價，一邊睇下手機一邊食嘢，咁食下食下唔覺喎，食得鬼死咁多啊！又菜心，一人一碟腸粉，鹹煎餅仲嘆緊。講真啦，佢啊好食過應記啊，好食過祝家莊嘅，呢度嘅味道就正過嘅。最後一啖鹹煎餅，啊神奇咯，凍有凍嘅好食，脆嘅。熱咧就有熱嘅好食，凍咗就噏噏脆。熱咧就新鮮出爐，各有特色啦。下一站啦，下一個地鐵站，因為掃貨啦，繼續掃貨啦，咁啊媽咪。呢個商場好多嘢嘅，睇幾鬼大。